而家由 PK 大師報道一節河馬直播。今日係2025年4月1號，河馬今日突然提早做直播，唔係4點鐘。結果我瞓咗覺冇做直播，所以今日只有 YouTube 特別版。今日有2個鐘頭，所以會分2個 part。而家又聽下 part 1廢話。今次得咯喎。係啦 ，OK。今次得啦喎。嗯。終於都得啦，今次 OK 啦係啦，部電腦真係5個月未開過，就搞到次次都用返下失聯啊。佢用翻下就掂噶啦。係啦係啦，咁成日冷藏出咗咁耐。係咯。Hello，有一位喺直大播間家好。又退咗出嚟，因為我試到12點半啊嘛。嗯。我試到12點半。大家好。早晨啊，粉早晨絲寶寶，大家早晨，小飛早晨，下面呢位粉絲 BB 早晨吓，身體健康啊！好愛你，好愛你哋啊！讀書學業進步。好啦，學生哥哥上緊堂啊，學業有成，學業有成，步步高升。大家好，依法你好啊，加油，多謝晒，加油加油！係啦，午安，依法午安，大家午安。我哋啊係喺戶外直播，哇，空氣又好呢度喎，不過猛太陽，要擔遮。係啊。哇，反光我真係睇唔到鏡頭，陰公，反光得好勁啊！咁樣咧？咪咁遮住咪反光啦而家，反光得好犀利。遮背景得啦。得啦。你無論遮邊度都反光噶啦，太陽猛啊嘛。我睇到啊，睇到啲睇到最緊要睇到。或者擺隻二位領定嘅可能係啦。係啊，今日早啲直播。係啦，早啲啊。早啲揾到合適嘅場所就播下。係啦。因為今日咧，我啱啱試好咋，我驚嗰部電腦有人擺一陣，會唔會又要轉幾耐？等陣又打唔開。我今日就話，我即刻試好，即刻打開佢又得喎。係啦，又得咗。原來佢唔擺得嘅，係要即刻先得嘅，即刻開始直播先得嘅。佢今日有攞腳架啊，但係今日部腦 OK 正常翻就唔使用腳架。個電腦就係玩嘢啫。咁我哋除口罩播咯，冇咁焗。好。嗰啲咧，嗰啲黑網台啊，真係好冇腦喎！佢話我哋咩唔出得樣喎，即係亂，即係講嗰啲嘢咧，即係好危言聳聽嘅，即係咧間咩事咧，無論你發咩卡，經過3個月，你再開人哋都係，你都乜都完成咗啦，嗰3個紅牌自動冇噶啦，過咗時噶啦，成日佢就攞嗰啲嘢去鬥嗰啲黑粉啊，覺得佢好威啊，搞咗我哋，以後我出唔到樣乜啊，係啦，有乜可能咧？啲引導錯誤人哋咯。係啦，啱聽啦，引導錯誤。引導錯誤。你哋乜都係佢作出嚟砌出嚟講嘅，即係引死啲黑粉個流量課金咯。係咯。你哋嘅目的咪咁咯。就係咁咯。造謠啊，砌啊，不擇手段啦。扭曲事實啊，咁樣係。不擇手段啦。你講我哋嘅。食咗早餐啦，未食飯？你哋咧，大家食咗未？黑粉台始終。我今日食咗乜好嘢？今日飲咗1碗湯，飲咗2碗牛奶，同埋食咗一個甜軒軒，嗰啲叫冬甩。我老公中意叫佢做甜軒。你唔係叫甜軒，我叫甜麻，我叫佢甜麻，一軒軒嗰啲話甜麻。學生瘦咗係人聽瘦咗。瘦咗好過肥啦，肥咗好有高㗎。我哋成日東奔西跑係瘦啲嘅。你減啲正常嘅，靠運動啊嘛。好啊，4點埋開啊，好啊。好，個電腦唔好再扭計就得啦。係啊，唔好扭計啊。電腦扭計又好有資格。係咯，有資格呢個帶咗啦。趁你手機播。係啦。多謝讚美。好快你
家好，好大家好啊！好好仔，琴晚有冇出街瞓？冇。冇出我話街個佢就算啦，我都唔會再咩。我話想出街瞓，老婆仔唔俾我去，一凍親我邊啊！我朋友送一個嗰啲鼠標啊，即係滑鼠咧，睇睇㗎，呢個啊，即係可以講嘢彈到字。我依家唔使用部筆寫得咁辛苦啲電腦，嗰支筆咧電腦好似由3030幾咁嘅，寫一個字啊都要寫幾廿次啊。係啊，佢依家送咗呢個俾我，又唔肯收我錢，真係好好。我送嘅真係。係啊，真係好好，又請我哋食飯，買嘢俾我又唔收錢，真係。我爭飯咧唔夠佢爭啊！係啊，依家好輕鬆好多啊！冇講慢，可以彈出字㗎，唔使用筆畫得咁辛苦。不過要佢要充電嘅，我話試下充電，一唔充電冇用嘅。生果佢為佢留咁多字，何太好精神，多謝好精神啊，老婆仔，大家都要精神好精神啊！㗎。人理心善啊嘛，老婆仔係咁啊。加油加油！今日都好凍，老人家要保重，會嘅，多謝晒，大今日家都保重。比較尋日暖咗少少，多謝晒啊！多謝晒粉絲寶寶100蚊嘅課金，多謝多謝。你哋真係好啊！有課金俾我，真係好感動。多謝依家啦，我好唔容易開通到盈利噶，係啦，依家我開通咗盈利，又可以直播唔使白做，又係啦，有一啲嘅好嘅粉絲寶寶，係啦我哋好粉絲課金俾我哋係啦啊，我哋好粉絲嚟嘅，嗯，好多人想害我哋啊，想打好多沉我哋啊，想打沉我哋㗎，想我哋一分都賺唔到，係啦，唉，啲人心地真係差啊！嗰啲黑心人嚟㗎嘛，損人利己啊嘛，佢做嗰啲做到盡㗎啦，佢哋啊，呢個踢佢走啦，嗯呢個又繼續喺度誣衊人，咪咯，咁嗰啲個包包遮住冇反光，嗰啲人咁夠膽嘅，真係膽大包天啊！先天為你是做齊嘅，做齊咁樣睜大個眼啊，誣衊我都得嘅。嗰啲佢就擘大眼賴尿啊！呢個唉有啲人啊，個天啊，收嘅，冇眼真係，唉，第日收佢㗎啦！而家佢入晒記住晒㗎啦。知我哋喺邊啊？點啊？你嚟啊？係啊，你嚟啊嘛！反正我都俾你哋搞慣玩慣咗啦。預咗㗎啦。係啦，我哋走去天涯海角，你都刮我哋噶啦。係啊，係啦，但係我哋等你嚟㗎啦我。等住你哋係啊啊，知你哋喺邊，知咪知咯，咁點啊？呢個環境真係好好，哇！仲有飛機睇，哇！啲飛機啊，飛得好低，啊！飛機睇唔睇到我啊？飛機上面嘅人，拜拜。咦？做咩冇跳咗嗰啲信息聊天嘅？唔係中斷咗係咪啊？唔係啩？冇理由㗎。我又跳咗，啊，跳咗。你咧？我哋從來都唔鬧人嘅，只係人哋鬧我哋，攻擊我哋。我哋唔鬧人嘅。係啊，仲傷我哋。嗰日佢講粗口鬧我哋咧，係嗰班人講粗口鬧我哋啫嘛，我哋都唔會鬧佢所以嘅。佢哋啲搞事分子非常之狡猾嘅。佢鬧人啊佢自己話嘅佢就屈成我哋嘅。話咗我哋鬧好卑佢哋，鄙佢哋自己啊！鬧啫。佢哋做陣嗰啲知唔知啊？傷天為理嘅事，佢就佢哋屈人啊，就佢哋似話佢係正義嘅。你知唔知啊？佢哋指嗰啲真係好邪惡啊！佢哋恃住人多蝦人少係啊，啊！嗰啲人都唔係人所作嗰個所謂嚟嘅啊！單對單嗰啲係佢人咩㗎啦？直播間好多好嘅人粉絲多蝦我哋關心你啊！我更加條頸巾會暖啲。係啦，多謝關心嚇，多謝晒。佢有頸巾啊，佢冇好少打頸我唔戴巾。頸巾嘅，有㗎。加油，我加油！老婆買咗俾我㗎啦。我冇戴就係啫嘛。
係令你哋後悔莫及啊！仆街，你又嚟刺激我，想我鬧，想搞我台啊嘛！咩唔好鬧佢，千祈我就唔好鬧。鬧佢卑鄙下流、無恥賤格，無恥賤格，似係係你哋底嚟。要遭天譴係啦啊！我早就好言聲勸你哋啊，唔好再嚟惡搞我哋，你哋係都咬住我哋唔放，係都要搞，要做敗壞社會風氣嘅事，係都冇得俾我哋活，社會毒瘤嚟㗎嘛。冇得我哋揾錢係啦，干擾我哋嘅直播發展。隻手遮天啊，大晒嘅啫。冇可能咁嘅事你啦。咪喺度俾流量我咯，係啊死黑粉！黑到鑊底嚟。依家我唔會同你講多謝噶啦，死多謝你啊。黑粉！我哋又唔係鬧佢，講理由啫。以前同你講過多謝無數次啦，係啊係又勸佢哋回頭是岸收手啦，係啊冇再搞我哋啦。係啦，佢當時卑鄙到去隔我，去話我，去隔我出嚟，佢咁樣搞我哋，搞紅咗我啊嘛，佢隔我隔出嚟，紅咗佢又唔份得我紅啊嘛。紅咗啲係佢哋俾嘅。我都有講同你講多謝，佢就係唔肯放過我。係啦，唉，佢哋啲卑鄙行為，我變成感恩，佢仲想點啊？佢仲係咬住我哋唔放啊嘛！佢越咬我哋越好做，我哋繼續係咁落去咬啦。我哋唔理咁多噶啦，我哋自己做翻自己嘅事，我哋唔係做壞事。我哋行得正，企得正。你嘅仔上堂睇我嘅直播發大個啊！上緊堂你其實做咩又要睇直播？上堂都唔可以用手機嘅啦。係你唔知係咩目的係嘛？你或者喺度亂噏係嘛？係佢生草藥嚟噶嘛？係啊你生草藥亂噏得就噏噶嘛，佢啲。係啦，唔好理佢。梗係方便先睇啊嘛！你睇重播啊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咪就係啦。多謝你嘅支持嚇，多謝你過去對我哋嘅支持。你睇唔睇唔緊要啊，我幾時都講啊，冇翻工翻學，係啦，得閒先睇係得閒咪？係啦，得閒睇啦，得閒先睇啦。到始終有啲反光睇得唔係好清楚。追擊我哋，惡搞我哋，我就驚咗你啊！你哋心知肚明啦，你哋遲早俾天收啊，死黑粉！啲黑粉你冇肉好日子過我哋啊！而家佢做埋啲陰質事啊！多謝大家，我哋啲好粉絲個心地又好。係啊，唉佢有個心地好一啲太過分，我咪係啦封鎖咗佢咯。係啊，唔要佢喺直播間。佢想俾流量我都唔要啦。有一啲係嘛，咪由佢喺度亂噏風，亂噏風，多啲流量。唔係嗰啲生草藥啊，佢噏咪有佢噏咯。手機可以睇得出。如果你直播間度聊天係啊，啊，即係可以有嗰個收益嘅，有係啊顯示嘅。啊電腦係冇顯示嗰個，啊手機又有嗰個。啊！不要生氣，使唔使攞個手機出嚟啊？啱，不要生氣，唔使啦，用電腦播得到，用電腦啦，因為係覺得電腦播到平面大啲啊嘛，係啱嘅，個畫面大，係嘅。係咯，又要睇又要鬧，好變態，係啊！我哋唔會激氣嘅，你哋真係太冇道德啦！佢哋鬧我哋當佢瘋狗我見吠啊！到豪睇真人佢真係好靚，多謝你讚美啊，粉絲寶寶，你冇在戶外直播記得保暖，多謝你啊，北多京謝啊勇，，多謝大家嘅關心。真的又高又靚，係啦，多謝你哋啊！係啊，因為咧一直佢哋喺網上抹黑我、唱衰我，又醜化我嘛，啲圖片咧，係啦，咁咧有啲粉絲喺街上撞到我，佢就好驚訝咯。哦，我睇原來你咁後生咁靚嘅，係啊，見親面係咁嘅，係呢幾句嘅啫。係啊，哇！我睇乜你咁你靚㗎？哋就醜化我啊嘛，又話你好，佢話佢咪令到人感覺我特別靚係咯，咯所以我都叫佢哋冇去做咁。又話你好肥，如果佢冇唔係啊去，如果佢冇去醜化我嘅話，人哋咪覺得都係好一般啫，咪咁樣，最多覺得係咩啊？都係
正常咁樣咯，一般咯，咪最多咪咁樣咯。佢成日醜化我佢醜化咗一見嗰時，搞到我咧咪顯得特別靚咯。唔係因為同佢哋嗰個圖片係相差好遠。係啦，佢醜化咗，即係話佢哋講嘢都唔係啊對嘅。醜化一登嚟我睇唔係啊，好靚喎！睇你邊日佢哋咁講話，又話肥又話乜乜㗎咁啊！即係佢哋即係咁啫嘛，講啲嘢。因為粉絲寶寶搞錯咗 sorry， 同邊個搞錯咗 sorry 啊？粉絲寶寶唔好理佢哋啦，總之見到佢哋講嘢就刪除佢，係咯。係啱嘅。如果咧即係都可以利用佢喺直播間俾流量我嘅，係啊，係啊，咁樣可以賺多啲錢啊！千祈唔好驚，千祈唔好驚，總會有一日苦盡來，到時我哋好請驚人點樣咩？我都唔驚嘅，我好多謝係咪？啊，係啊，其實咧，我一直以來都係會有啲小人妒忌我嘅，係啊因為我從細到大咧，人哋有啲好人、正能量嘅人咧，係會讚我嘅嘛，人哋係識欣賞你噶嘛。但係有啲小人，你嘅硬係喺你嘅身邊有啲小人，係啊，即係講啲嘢咧，真係妒忌咯。係啊，係啦，所以啲人真係好乜嘢，好黐線咯。嗰啲人渣嚟㗎嘛。即係心地唔好咯。我就唔係嘅，我見到人哋好，我好開心嘅。人哋好我見到人哋慘我就成日喊，即係時刻親眼淚喊嗰啲嘅。係啦，我就叫你唔好流眼淚啦，老婆仔咁啦。你話感動咗啊，人哋咩我就會流眼淚㗎咁。係啊，我見到人哋慘，我又人哋開心，我哋仲開心嘅。導入咗人哋嗰啲情景咁，因為自己經歷過艱苦，知道人哋嘅慘況啊嘛。我哋兩公婆講真嘢㗎，你嗱開心，我哋仲開心嘅。啊，係咁㗎，我哋真係係黑粉有妄想症啊！直情有妄想症咧。何太唔肥，但何生你好係黑粉老。嗰啲黑粉有痴呆症添嘛。如果我好似佢咁大年紀，我都老咯。佢都仲算好咯，飲咗咁多靚嘅湯水。係啦，多謝我老婆仔啦。所以佢皮膚算靚噶啦。煲啲湯水我算好飲，尋日又煲靚湯我飲啦。唉，啲湯又多料啊！唉，真係。我哋間公屋合法合規，你憑乜要快啲收我公屋啊？你又唔俾我賺到大錢，我又冇能力買到屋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哎呀，真係好似你哋想人咁啊，瞓街啊，咪啦，咁 PK 嘅你哋。嗰啲黑粉係做得壞事多，遲早啊翻廁所添啊佢啊，乖，你冇得俾佢瞓啊！做埋晒啲陰質事，個天收就係佢總之有一日㗎。啊，打長風啊，成日吹冧佢嗰度啊，啊，地震就震到佢嗰度啊咁㗎啦，黑心嗰人啊，啊，你哋日日嗰啲壞人啊，日日都咩我哋噶啦，對我哋滾陣殺絕啦！你舉報得到，你仲會留我生存到依家咩？你哋就先係有妄想症咯。佢哋又喺度動搖，又喺度煽動啊，舉報。舉報啦！呢啲冇人阻止得到你㗎。你中意做咩做乜？佢哋係啊，你中意做咩做乜啦？所以最唔通你跳海就阻你，唔俾你跳海啊？啊，你要嗌又唔准你跳嗌啊？粉絲仲有冇唉，係咁㗎啦。發情信俾你？冇啊，係啊冇啊，好似係寄咗2封信，邀請我去幫佢管理超市啫，邀請我去佢嗰度做嘢啫，其實都冇咩嘅。佢咪俾我考慮緊咯，考慮當中咯。如果我條件上允起嘅話，我咪係可以去嘅。係啦，我都想去鍛鍊下自己，去第二度嘅地方睇下有啲咩改變咁咯。不過老婆仔始終唔抌得低我咧。係啊，有啲風，唔算好大。哦，嗰日喺長洲，嗰啲風犀利啊，風好大喎，吹到把遮就出嚟揸住得嘅。凍到咩咁啊！凍好凍啊！嗰日真係，事實係。不過嗰日咁凍，咁多學生仔嚟同我哋影相。個學生個着條短人哋褲。個個啊，邊個唔知道嗰班想搞事分子係有目的而搞我哋㗎？個個知㗎啦。
即係就有組織有預謀去搞我哋害我哋國內嘅。都發表意見啦，佢哋再搞我哋電音產，所以啦，我哋真係唔影響到嘅噃。係啊，佢又話長洲去到長洲又俾人少，人哋長洲啲居民個個對我哋班幾友善幾我都歡迎。講話哇，未試嗰過個啲衰咁犀利，人係你哋嗰班黑粉叫指使入去搞我哋嘅。就知道咗我哋咁多人歡迎我哋，就專登揾啲你哋可以人搞我哋。睇我嗰啲直播嘛，啊咪係啦幾多人去，幾多粉絲去同我哋合影啊？係咪啊？嗰啲呢啲嗰場直播基本都係真係犀利同咗嗰啲粉絲寶寶合照啊！係啊，幾多人合照啊真係。嗰日咁凍咧，見到嗰啲學生哥哥全部係着條短短褲仔褲啊，因為佢喎，唔怕凍喎。就夏天嗰啲短褲係啦喎。哇！真係好凍，見到一陣又一陣翻多啲嚟，一你哋陣翻多啲。身體好，係啦後生仔唔係啊驚凍。呢個咁賤格咁口字冇得留，鏟嘅啦，係啊鏟除嘅啦，不要中計一小自知，係啊。係啦，唔好理佢。我哋睇唔到嗰啲嘅，嗰啲唔何太馬哥叫我唔好睇你直播，但係我繼續要支持你哋。吹咩馬哥？多謝晒你啊，粉絲寶寶。嗯多謝啊，你真係好嘅。係咧，又曾經又係試過有啲粉絲啦，佢又係佢啲朋友話叫佢冇支持我，佢因為佢個朋友係反我哋噶嘛，係啦佢都堅持係支持我哋。係啦，係啊，佢都話同個朋友反咗面，話唔行。斷絕咗啦。係啊，人哋明示你啊嘛，明示你嘅就唔會聽佢講噶嘛，係啊，唔會寧願唔唔會俾佢帶到跟風嘅。你真係俾條繩佢牽住個鼻就走啊！嗰啲唔肯噶嘛，識做人嗰啲就啊，忠嘅始終係忠，奸嘅始終係奸啊，冇計噶。想問2號課金啊，呢嗰度咪有一個嗰啲一時一時好似錢字嗰個掣咁啊？直播去咗邊啊？你撳咗下有邊度啊？喺度喺邊度？縮咗落去。係呢個右下角嗰度咪有一個錢掣嘅，你可以撳入去，應該可以課金到嘅。個錢係咪嗰邊山邊嗰個？呢個啊，呢個啊，哇！啲太陽好犀利。何太直播不是唯一的賺錢方法，可以考慮開一個財商講座，去會展中心啟德體育園。我有考慮過嘅，但係我依家經濟上真係唔係咁好，冇錢租場啊。第日揾到啲錢先啦。係啊，第日揾到錢先。係啦多謝你嘅提議啊，你嘅提議真係好好。我睇唔到你頭像喎，佢話何太你睇我頭像係咪俾阿伯佬？我睇唔到你頭像。反光啊！反光啊！真係反光啊！睇字都好唔容易啊，係即係反光啊，一片白。咁有冇啲啊？拉黑個星邊？嗯哦個星，哦黐線嘅，你扭去亂噏風，佢咪喺度刷屏俾流量我咯。嗯，我仲以為佢問係咪俾咩佬啊？佢哋鬥大咪由佢哋鬥大咯。咪係咯，有佢哋。呢啲冇所謂，佢講乜嘢我哋唔激心，我哋唔呢啲承受唔到，仲更加揾唔到錢啦，咁嗬。係咯，有佢喺度，佢俾我俾流量我賺啊嘛，有係啦，嘅啦。有佢咯，我都唔會理佢嘅。見到好心地照顧好個，值得支持。多謝晒你嘅支持嚇，多謝所有粉絲寶寶嘅支持。我睇下次直播可以換下另一個啫，因為黑色底令你塊面超級肥，係咩？我塊面好肥咩？唔係好肥啊，我老婆個面咪好肥啊。換一個，我係中意黑色嘅噃，但係咧係嘛，因為換白色嘅咯。嗯。大紅大紫嗰啲咧，我唔中意。嗯。我老婆着啲衣服都係㗎，一白一黑都好好睇嘅。嗯。其他顏色就冇咁好睇嘅。
佢啲皮膚係襯呢啲噶嘛。坦白冇路可走，咁佢都唔會冇路可走嘅。咩冇路可走啊？大條路我要走，我啲路邊個阻得住我前進啊？係啊，啊，真係搞邊個笑。擋到啊？冇路可走啊！我覺得我老公佢雖然嗰班仔女反佢，但係佢好好彩遇到我咯。咪咯，我而家個好老婆我，都講咗，我就算我都會照顧到佢無能為力為止，照顧到係嘛？我只要我仲活着，我都願意照顧佢嘅，所以佢係真係好幸運。如果第二個係做唔到嘅，我就做啱個好老婆咯，我就夠眼光咯。啊，咪點解我追到個咁好嘅老婆？我認為真係好人，而家睇就睇出眼光好咩嘅，我就好睇得好遠嘅。我知道佢係一個人美心善嘅人嚟嘅，一早就知嘅。睇如果依家有個比我發更好條件嘅男人，你會唔會改嫁？我比我好條件嘅男人好多啦。我之前講啲都係真嘅喎，但係你哋又話我吹水，我都冇辦法，係咪啊？係咯，梗係有比佢好條件都有啦，咪喺度等緊我咯。不過而家我老婆仔係對我真心咧，始終會照顧我咧。我依家都未走得開住啊嘛，佢點會走得開咧？因為我老公仲需要我啊嘛，我咪就係咯仲要照顧佢。我哋真心噶嘛。佢如果肯同佢離婚的話，咁我一樣我都照顧佢嘅，但係係咯，我咪俾佢權利選擇權喺佢嗰度咯。係咯，咁老實講啊，我離婚我就絕對唔會離婚噶啦。我離婚我邊度仲揾翻咁好嘅老婆啊？冇得離啦係嘛？啊，我咁窮，我老婆都照顧我。我要繼續支持何生何太加油，多謝晒何太你好好人，多謝你啊。我個老婆多啊謝，我依家個老婆仔係萬中無一嘅。堅持容忍，不一要動氣，不要中傷。咪啊，我哋唔會動氣嘅。好嘅。有啲人係好中意誣衊我嘅，嗱，你話貪錢婆，佢可能真係貪錢婆一個，我哋貪錢真啊！係啊，係我一個仙都冇啊！一啲我都覺得唔會貪人哋一分一毫。我而家都使緊老婆啲錢啫。我呢啲最多係叫做君子愛財，取之有道。咪就係咯，係咪？係我嗰幾個反骨嘅睇漏咗眼，以為我老婆騙嘅，唔係佢唔會騙人噶，好好噶我老婆啊！何生何太加油，時運到步步高升，多照謝多顧照謝。顧咗我年幾啦而家。何生多啲運動加油，叫你多啲運動，佢有運動啊，有運動經常佢都耍拳啊，係啦，即係練功。係啊。我跑步跑到好快添㗎。佢啲冚家產好中意屈人嘅，係啦，佢又話個450萬我未攞到，所以唔肯走啊，佢仆街。好多錢嚟嘅。就算我老公攞到，我都一毫子佢都唔會，唔要佢我好真嘅。心啊！我老婆唔係聽唔聽到貪嗰啲錢，佢根本咧。佢攞唔到，我去照顧佢嘅一世，但係我唔一定會留喺佢身邊嘅噃。但我遠走高飛，我都要照顧佢嘅噃，知唔知啊？佢根我為本啊，咗我嘅事業，為咗我嘅生活，或者我真係會選擇嫁俾第二個人，但係我都會照顧佢根本佢嘅喎。都唔係咁講，即係我老婆仔咧，佢要得翻嗰筆錢，佢唔我都係為咗我一毫子唔要嘅。筆嗰個佢哋係中意咁嘅錢，咁樣誣衊我無聊啫嘛。啫嘛。佢根本佢唔係為咗照顧我啊！我老婆仔揾多過呢度咁多錢啦，多過而家佢攞咗我啲錢啦，嗰啲衰人捲走我啲錢多過有多啊！啊，佢為咗照顧我啫，啊唔行得開咋，啊，即係咁樣。我老婆仔對我真心噶嘛，佢唔我睇你會副眼鏡反光，睇到你電話內容啊，係咩？我冇睇電話，冇電話。係啊，冇睇，係咯，有啲眼鏡係啊，有粉絲又係提過我，係咯，佢話係會睇到內容，所以我都盡量開直播嗰時，我都冇乜點用電話。係啦。講俾大家好粉絲啊！我老婆仔唔會離開我嘅，我哋真心噶嘛。唔一定喎，如果嗰啲台即係又俾人搞彎晒，又冇錢，咁真係會嘅喎，老公，你要做好心理準備喎。咁呢啲我做我呢，啲唔怕講嘅，咁啊講，咁啊你講，你又冇錢係啦。咁我哋識得冇錢嘅創業，我哋而家你又冇創業嘅本錢俾我啦，咁我又如果我直播又係揾唔到錢的話，咁就真係好難。我哋而家我哋慢慢揾咯。啊，如果直播揾到錢可以生活，都可以慢慢嚟嘅。但係如果又俾人搞彎晒嗰啲台，又係真係冇路行。咁我搞台，我咪開間鋪細細啲嚟做生意咯。佢邊個走嚟鋪度搞我啊？搞我咁喺銀行貸款啊，邊攞錢開鋪啊？
到時先啦，步行一步啦。咁你又諗住話跟第二個男人嘅，梗係唔得啦。嗰日有朋友啊，亦唔係靠得住噶嗰啲人。啊，老公只要我肯照顧你就得啦。佢但係我哋改話嗰啲人啊變關係，我當你係親人咁樣佢看待係見得多我咩？噶啦。嗰啲貪新鮮就為咗男人。老公，做人唔可以咁貪心係咪啊㗎。如果你係想我過得幸福嘅，你係必須要放手㗎。放手唔係叫放唔放手，我驚你中咗圈套啫。做咩圈套有啦？㗎，好多圈套啊。中圈套咪經一時長一智咯。圈一套你拔唔翻隻腳㗎，隻腳拔唔到㗎。啊，嗰日嗰個老朋友如果你唔敢係啊，唔敢唉呢啲唔好啊係咩更加？嗰啲直情係唔即係掂啦講我未嗰啲啊！嘗試過，點知人哋對方唔係好人定係壞人咧？你嘗試咗中咗圈套啦，叉咗入去㗎啦，明唔明啊？我睇得好長遠㗎，呢度見得多㗎啦。真心呃你㗎只要用咋？個呃咗你入咗佢嗰度咧，個圈套就破唔翻出嚟㗎啦。啊，你走唔甩㗎啦，你又係利用你啊，利用你揾錢。你呢啲先係危言聳唔聽係咪？係唔係啊，佢賴佢嗌邊有個個咁壞係啊係啊㗎？你起碼都會有啲好人佢嘅。利用你講唔定我㗎呢咋。個時運又係會遇到啲嘅好人。唉，嗰啲唔係咁㗎，佢等你，你今日等佢，你嘅幾時啊？佢而家佢冇老婆嘅咩？人哋有老婆㗎，分咗總招啊！係我見得多啦，啊，到時個老婆知道咗㗎，阿你小姨咪好伯伯會唔會打工養豪睇？佢咁大年紀仲使乜去打工啊？唔佢使。知好多情形係咁㗎。啊！要佢打工，不如我去打工，真係我唔敢當啊！咁要佢咁大年紀養我，我當時咧，我以為佢即係手頭鬆，起碼有啲錢可以俾到我創業嘅錢，我真係冇諗過啊，要佢養我。創業咧就多與少啫。不過而家我嗰啲反軍捲走咗我啲錢啫嘛，我都睇唔到身邊嗰養大嗰幾個咁黑心啫嘛，我估唔到㗎。我帶佢啲世界就養大佢哋，點知就係佢打翻隻毒針俾我彈。啊，咁解啫嘛。嗱，你個個聽到我講嘢嘅，我都唔知佢太差咁樣㗎。啲就可以做闊太，依家要跟着你流浪。嗯，係咯，其實依家呢個情況，即係到處都係當係去體驗生活去玩咯，係啊，都唔會話好困難嘅。依家老公嗬，我最緊係開心就得啦。嗰係啊，啲嗰啲好都開心嘅，開心因為我同我老公依家最緊係開心真係到處去咧，都係一齊去經歷係啦行嗰啲地方啊，遊覽啲地方係第一次去嗬。係啦，依家目前嚟講咧，即係仲有啲好人啊，即係會資助我哋資助我哋㗎即係俾到暫時亦都有生活費嘅咁啊。係啦，即係如果啲財神嚟，第日可以攞到工資嘅話咧，係咁啊可以維持到生活嘅。我發配唔起豪睇，冇咁講。其實佢人好好嘅，可惜嗰啲錢真係又俾佢細女撿走晒，佢我都唔梗日攞，知點算。我實攞翻嚟嘅，你放心啦，我會攞翻嚟㗎。佢人好好，本身可以過去好幸福嘅家噶嘛，嗯又中途出咗咁樣嘅不孝啊意外。嗰啲不孝，係咁噶啦。我一生就對一人住，又冇害人。而家總之俾翻自己養大嗰啲害我，係真係。佢話我娶呢個老婆娶錯咗，根本佢唔知道個老婆咁好心。咁而家咪有出邊有啲嗰啲流浪漢咪向我老婆埋手咯，挑人我老婆咯，有夫之婦嘅照挑咯，何生有人多咗人支持啫，你多咗人冇腦嘅啫。係啊，好多人支持我哋噶，有多謝晒大家。有夫之婦都照挑嘅啫，有啲係咁嘅。唉，佢靠有錢嚟貪新鮮咯。啊，點解冇證據係佢嘅錢？全部都有證據有證有噶。據嘅，啊，你真係有晒講呢啲有嘢，晒存摺，有晒乜嘢？我嘅有晒喺處嘅，只不過佢女夾硬控制自己筆錢啫嘛，控制住啫嘛。圖謀佢筆錢啫嘛。佢咁樣做真係唔好嘅，一個人係啊太無情，佢好慘嘅將來，佢嘅自己內心都責罰佢自己啦係啊，邊有瞓得安食得落噶？佢而家都瘦晒啦，早就見到佢跑得唔夠啊，跑唔喐啦，驚啊嘛，成日晚頭瞓覺瞓唔着，嗰啲面色都差晒啦，點同以前嘅呢？做錯咗陰質事啊嘛。啊，哦，你知道咪知道咯？又佢又話佢有個人係話我哋用遮住背景，佢就話唔知道我喺邊。你知道又點啫？咁知道咪嚟咯，你知你等你啦，我搞我哋，我最多又唔係報警。咪嚟咯，我相信終會有啲警察處置你哋，處置得到你哋係啊嘅。咪嚟咯，你黑粉搞事就搞依家你啦，又係有太陽晏晝時間嘛，太陽幾大你知唔知殘啊？眼噶嘛，反光噶嘛，梗係啊係遮住啦。如果我怕死啊，
怕死我哋唔出嚟啦，匿埋屋企啦。我你哋一直追擊惡搞我哋係咪？我哋都明知怕佢哋嘅。我性明知山有虎，我偏要往山行嚟啦，就咁噶啦。我性格就係我跑咗幾十年啦，我覺得好睇，可以專心教財商知識。咁就係啦。我又為咗保護我老婆，話俾你聽啦，成日蝦佢嗰啲咁嘅無知嘅人，就蝦佢。攞錢創業同貪錢兩回事，係兩回事，天共地之差啊嘛！我貪錢，我一日機器一啲，我乜都唔攞出嚟做，係咪啊？係啦。人哋攞去創業，係咪啊？都係無非想個家業第日做大器啫，邊有講成貪錢㗎，老公啊？兩回事，邊有貪嘅啫？邊有貪㗎？所以啲人禮還節禮還節曲㗎嘛？故意啊，故意嚟欺凌我。欺凌我哋啦，人多蝦人少啦，如果我咧直情我自己我自己係人，如果人我少咧，不過費事搞呢啲咁嘅無謂嘢啫嘛，係啲黑粉覺得係好光榮嘅就搞得，我搞啲好低裝噶嘛，我唔搞啫，搞你估我哋冇人咩？老公你真係俾佢激死，真係你嘅早就拎翻嚟啦，扮咩啫？佢話你，佢話又話乜你啊？筆錢唔係你嘅喎，唔係我㗎，係咩？唔係我嘅咩？真係你嘅，早就拎翻嚟啊！老公，你一定要拎翻嚟俾你哋睇下。我梗要拎翻嚟，我講明㗎啦，我梗要拎翻嚟。你咁樣講到你真係你唔攞翻嚟筆錢，你身無分文，你哋真係冇晒尊嚴啊！我而家我唔理，我放啦遠啲，我唔使使得咁快咩啫？佢激我啫嘛。你都唔係身無分文嘅，佢留低個4200蚊仲喺呢度。係啦，咩啊？我都冇掂過你。咁就係啦，佢而家嗰啲激我啫嘛，激我唔到㗎，佢激到氣喘啫，我唔會㗎噃。佢越激我咪越開心，我梗攞到翻嚟㗎。嗰啲錢係我揾㗎嘛，點解唔攞翻嚟啊？係嗰啲夾硬冇。我都叫我老公放手啦，我教個有錢人，我即刻係咪俾錢佢打官司咯，告佢。佢呢度講話，你去告佢咯，就係因為冇錢嘛，點告啊？我呢個老婆我梗唔放手㗎，我放手邊度揾翻個咁好嘅老婆？如果佢肯同我簽字離婚，我真係會我講明㗎啦，廣復我未來嘅老公啦。係啦，佢即係俾筆錢你打官司啦，追翻你個啲血汗錢。你跟嗰啲有錢人未必係好㗎，見得多㗎啦。咁除咗咁樣，你真係慢慢我都慢慢拍硬檔，慢慢嚟啦。你為咗咁樣，你行差步棋又冇人可憐你老婆，到時你俾人蝦冇人保護得到你到㗎。嗰啲人佢唔會傷自己就保護你，我等我傷我自己可以保護你㗎。嗰啲有錢人嘅唔係好心地㗎，佢貪新鮮嘅咋。琴日嗰隻個朋友話啦，你唔好信嗰啲啦。邊個咁蝦我啊？係有錢人嘅身邊咪有保鏢嘅咯，唔係咩？佢根本個有錢人都係唔係好人嚟啊嘛！嗰啲個錢作怪嘛，嗰啲好多係咁㗎。你幾多玩機玩就抌啊！嗰隻個朋友話佢貪新鮮嘅嗰啲人，你信啦？咁嗰日食飯嗰個都係咁講。咁你睇下你講得哇，好似我心地一樣，我係保護我老婆。咁你人咁好，你個錢都保唔到又點啊？嗰時我點知佢嗰人咁衰嘅啫？我知道。有時可以咁樣講嘅，無論嗰個人係乜嘢人，只要佢識愛護我、對我好就得啦。唔會愛護你㗎。你管得人哋咁多係嘛？點知？又話人係壞人，又乜乜乜？係好人嘅，唔會勾引嘅，有夫之婦嘅，全世界上係嘅。除非我唔介意喎。係。人哋有啲人鋤強扶弱嗰啲人，佢勾引有夫之婦。就算佢傷害過人哋啲咩嘢，我都唔介意喎，因為人哋只要佢係一個正義有係一個責任。如果正義嚟講咧，喺個世界上，如果正義嘅，佢唔會勾引有夫之婦嘅。你日大把錢揾嚟啲靚嘅女冇咩？有㗎，不就專登係咁樣貪新鮮，利用你咁樣就出名啦。咁樣啊嘛，啲人係咁噶嘛，我知道晒嘅，嗰步棋點行噶啦。都唔係嘅。係啊，事實係啊，你聽我講啦。嗱，唔信你即管嚟咁試下，冇幾耐就抌噶啦。貪新鮮噶嘛，嗰人好似啲明星咁靚啦，追咗揾得幾萬咪抌咯，明星就抌啦。創造價值先至。嗰啲冇價值。大家都係講一個價值。唔係價值，嗰啲係咁嗱。我總之我就講真心話，我同我啲好粉絲嗱，我講真心話，我見得多噶啦，幾十年啦，跑咗出嚟跑咗。正如人哋而家有家底嘅，如果我去參與管理，講明真係人哋越做越大啲家業，人哋唔係好正咩？唔好咩？都唔勁呢啲，你見過你咩？邊有好似你咁噶？生出嗰個爺爺懷你噶，係嘛？我都初初想同你做大你嘅家業噶啦。咁我咪就嗰啲衰咯，嗰啲即係我會即係盡量去嘗試咯。咁而家佢話佢喺嗰度創業啦，好多咩超市啦，咁你一叫咗想叫人嘅有夫之婦嗰啲唔係好人嚟噶啦，或者中咗招嘅。一世噶啦，你冇廢話人哋名義嗱，即刻有黑粉掛，即係對照係咁亂嚟噶啦。咩對照咩亂嚟啫？我又冇。家騰醒啊！人哋邊有夫之婦啊？人哋根本都係單身。我有夫之婦啊，
即係話你邊度係有夫之你有個夫咪我咯，有婦之佢叫有夫之婦咪叫你咯，你明唔明啊，老婆仔？你偽偽婦，人哋真係係俾一個選擇我啫。咁如果嗰個先至追我嗱，比如咁啫講，嗰個有婦你知咩？佢收埋咗個婦啫，收去邊啊喂？你估我問㗎？佢喺嗰處有老婆或者人哋邊個咁多錢而家冇老婆咧，咁咪等你咧？你信唔信咧？唔知幾多人唉40、50、50幾，有啲人甚至一生都冇結婚㗎，你知道嗎？你你知唔知每一個人嘅生活環境啊、依家咩事㗎啦？而家同生活背景啊？依家做咩嗰啲人唔會㗎？咁點解係等你咧？大把佢想結婚大把女人啦，世界上邊個係要揾你咧？等你咧？咁解，因為啲咧就黑心咯，明知你有夫之婦嗰啲叫嗰啲咪好人嚟㗎啦，我話你小心啲係㗎啦。到時我睇見你咁啦，我就凄涼啦，又唔喺你身邊幫你唔到啦，我就點樣蝦你我都幫你唔到㗎啦。真㗎呢啲，我講真話㗎，或者人哋又好識愛護我咧，好識愛護你又點知咧？或者喎，我呢個人哋對我好，我係會咁你想用個生命去維護人嘅。人哋個氹啊掘咗你叉咗落去啦。我相信人哋總會有人識得欣賞我嘅，你又冇下下諗到人哋都係衰人。唔係衰人，唔好我話佢唔係衰人。咁點解你看係要叫人家有老公嘅女人咧？點解會咁樣咧？咁你有錢你揾第啲女人冇啦咩？儲第啲女人你會死嘅咩？唔會噶嘛。我知道㗎，呢個都未必係有啲嘢人哋要呢即係點講貪你眼緣啊嘛。眼緣。咁你同我個女人啱㗎。咁我咁好咁嘅老婆翻嚟，我真係窮啫。咁我哋真心相愛噶嘛。咁我未死，我死咗咧，佢可以跟你，就算你蝦佢，我都死得唔眼閉嘅。我講話呢個加拿大呢個我冇講名啊。佢根本你叫佢好心啲啦，即係可憐後都幾廿歲啦，冇人照顧我㗎，人走咗咋。哋人哋好有風度㗎嚇，風咩人哋只不過叫我同佢打工。打工係啊，打工啊，咁係啊冇人請得到你咩嘅？個心唔係叫你打工咁簡單㗎。嗰日個朋友講到明啦，貪新鮮咁你又冇啊。能力俾到幸福我，你咁而家想拖死我唔咩？係拖死啊！咁而家我哋幸福就嚟到㗎啦嘛。就嚟咁個天緣分係咁㗎啦嘛。咁睇下咯，幾係咯時到係咯，咯？就呢啲就係，我就叫佢哋快啲啦，好似香港個咁4封情書呢個咁又係唔知佢搞邊科即係咁解啦。我講真話㗎。點樣接手法阿伯啊？啊何太依家有人接手阿伯，你會唔會放手？我梗係唔放啦，佢唔放啫嘛，我一直我都獻佢翻佢啲仔女度唔翻㗎。㗎，翻親佢度我死緊㗎啦，嗰叫不孝㗎嘛，嗰幾個。喺2014年嘅2月13號，我都一直獻佢翻。14號，2月14號。咩2014年啊？2024年。係2024年。老婆仔一陣你又俾人笑你㗎啦，我諗24年啦。係啦，變到我唔翻㗎。係啊。咁我為咗娶個好老婆，佢就針對我老婆，咁就話我俾人騙，邊人俾人騙咧？你唔係攞走我嗰多少錢啊？我已經發展到啦，我好好啲過啦，就佢哋害我啫嘛。我帶咗佢嚟呢個世上，就害咗我自己，我都估唔到係咁嘅，所以嗰啲有啲又係嗱，人哋有粉絲話你啊，何生不要讓何太捱窮，放手啦。你未曾到咩？支持離婚都未曾係咁嘅時候，咁離咗婚啊，咁啊到時我哋個環境到啦，咁啊離咗婚有咩用啊？即係離咗婚啦，老婆都冇咗啦，咁我都唔想咩啦，愛錢有咩用？即係咁解啫嘛。即係我哋最緊要感情最緊要，唔係錢就大晒噶嘛。你同我係好有感情，咪係咯，但係有時有啲嘢就不得不改變嘅喎。改變有咩用啫？我哋就嚟日子就嚟有得衝出去噶啦，我哋咁仲俾嗰啲咁嘅乜嘢嗰筆錢我梗攞到翻嚟見你又啦，咁唔心樂，同佢離婚，我又唔可以逼你嘅，梗係唔嚟啦。我咪唯有尊重你咯。除非我行到，因為你班仔女真係我實在除非我行盡咗啦，係好我行到盡啦。好不是人咯，好無情咯。係啊，明明我係一個好好嘅人，佢搞成咁樣，嗱嗰日食飯，搞到連個老頭都唔認你口嘅，嗰日食飯嗰個，我真係服咗佢哋啊！嗰日你哋真係人才。嗱，我就咁樣嗰日食飯嗰個正式係老朋友嚟呢個，佢喺度睇啦。你唔係嗰啲唔係好心，唔係真心嘅。你唔信你叫佢攞100萬過嚟先得唔得啊？佢有提過你聽到㗎啦，冇人咁樣㗎。你到咗個手啦，玩厭咗你就抌你嗰種人嚟㗎，嗰啲人都係貪新鮮嘅。個朋友講佢貪新鮮啫，愛名譽啫。嗱，你話咩咁嗱個世界網紅啦，我都揾到佢啦，我幾威咁樣啊？知唔知啊？人嗰個朋友講到明㗎啦。馬高你都唔好再做黑粉啦，應該轉啦，好啦，應該企喺啲好人嚟保護啊大正義呢邊。
多謝你啊，粉絲寶寶，多謝你撐我啊，咁撐我。因為我哋識咁多朋友，最好呢個朋友，我哋兩公婆嘅朋友嚟嘅啫，講到真係講真心話，係好似我個腦諗嘢一模一樣嘅，同我諗嘅嘢，我死驚我老婆落咗人手上嘅幾個話冇可能，一直係咁講幾多個冇可能嗰啲人。你又成日話人哋係壞人，咩壞人？咁佢話佢肯咁樣嗱，你叫佢攞8萬嚟啊？肯唔肯啊？梗唔肯啦嘛！你上咗個當入咗個門口啦，你唔翻得出嚟噶啦，你都翻嚟未啊？你都唔肯啦，你啊！我點同我嗰時我諗住你啊，真係等陣我又爆你，不過我都爆過咗嘅。如果啲粉絲啊、啲網民有留意啊，都知道嘅。話咩啊？我唔係嗰個捲走咗嗰啲錢，我咪兩個發你喺我度，我煲靚湯煮飯你食，廿幾日你都冇1蚊好食俾我㗎。嗰時我嗰時你嗰陣時你完全係有一大筆錢在手㗎。嗰時我都未曾咁，我唔係咁孤寒嘅人嚟。你依家叫人哋我同我面未見又未乜嘢，你又話人哋掟100萬肯掟100萬俾我，就話人哋係真心，我唔係真。嗱嗰時你講呢啲。嗰時我同你搞個8萬，點知俾個衰女撬鬼晒佢啫。你仲係咩時候先肯應承，先肯攞得親呢100萬啊？嗰時嗰你記下，就係啦，個幾月啦，你先肯喎。點解佢一早就起咗個頭，起咗對你好好地係照顧咗你，日日煮好餸，日日煲靚湯啊，俾你食。你係嗰陣時先至話知道我係信得過嘅人啫嘛，知道先係搞咗之後應承啫嘛。就俾咁你又可以將心比心啊！你依家點樣可以叫追我嘅人對我有愛慕嘅人係俾呢啲錢嘅咧？呢啲隔山買牛。哇！呢啲咁嘅正，我鬧佢一句啦，呢啲正式唔係好人。你都識得用個心去試探我，唔通人哋唔識咩？人哋一人識噶嘛。你依家唔同喺香港，大家見晒面噶嘛？你過到嗰樹，你走唔翻甩噶啦，佢綁住你噶啦。你都識得考驗我咯，唔通人哋蠢噶？嗰啲佢，我同你講1蚊都係講一個價值喺度嘅。我夠膽講句，我咪得罪呢啲咁嘅，佢又有錢，我咪得罪。咁人哋係唔會咁樣嘅。想識我，你想識我識得財商呢學嘢啊嘛，呢樣嘢啊嘛。咁我啲咁呢啲佢想識，咁我想識你唔得嘅咩？但係我有咩咁一樣大家發展唔得嘅咩？咁事實而家我窮，因為人我啲窮人問我睇死窮人㗎。一個男人身冇分文，你確實係好冇尊嚴㗎喎。唔係冇尊嚴呢？呢啲唔係我為你㗎，係攞咗你筆錢嗰個而害你㗎。我梗係攞翻嚟㗎啦，即係我就話呢幾個唔好再喺度嚟。所以你咁差人搞到我跟住你喺你身邊，又係一樣咁俾人欺凌，有夫之婦侮辱。有夫之婦，你冇呢啲我哋唔係喺度，我哋研究又唔係嘈交啊！你先計咪唔係話我哋。如果你接觸我對你咁好，你係一個星期，你係一個星期嗰陣時，你個眼開咗，即係冇盲眼，冇咩心嗰啲，你啊早啊俾啲錢我去創業都有可能啦。依家到頭嚟乜都冇。俾嗰時俾個仆街捲走晒我啫。你都識得用一段時間去考驗我啦。咁呢啲咩講啫？我就絕對講你話呢啲幾個都唔係好人嚟噶啦。看有夫之婦賣手嗰啲，佢有錢邊度揾個女人咧？邊度冇咧？你話咁你知道噶啦。邊個日食飯嘅朋友話得冇，我唔係啊，佢零售頭唔係啊，咁嗱佢俾安慰咗你，即係提醒咗你啊。講嗰啲係玩我嘅，唔係真心嘅。係啊，佢咁係咯，我玩你真係玩你嘅。即係咁你生出嚟俾人玩咩？唔係百分百噶嘛。就算時係一面嘅咩？梗係有好有壞係咪啊？咁你遲啦，喺外國你全部即係話人哋嗰一面，唔諗正嘅一面嘅，諗唔好嘅一面。咁呢個朋友佢玩你啊，嗰啲人有錢嘅邊啲冇女人啦？花天酒地啊，個個都有錢嘅咋，係咪啊？點解你咁樣咁你信佢咧？啊，你去咗佢嗰度，你走唔翻出嚟噶啦！啊，我個心就咁諗嘅咋，我成日保護你噶老婆仔。你又即係抬高把遮做乜啊？我講啊，我就成日喺個膊度又借力又唔係好，唔使咁攰咩？你時刻俾人睇到後面嘅背景。有佢咯，嚟到佢嚟咯。你都唔佢激嬲我，我真係逼虎跳牆，趕狗入窮巷。我個人就係，我仲有把力嘅，啊！你都知噶，我仲有把力，大把力喺度嘅，所以嗰啲咁嘅。你冇中招添啊？中咩招啊？即係冇等人打咗人嘅話要坐監噶嘛？坐監我梗。冇同你啲人計較，有到時有警察拘捕佢哋好咯。你使咩出手？咁啊，而家佢好多啲唔怕添，成大猛叫我老婆走添，好多嗰啲有錢人，嗰啲仲犀利啦，嗰啲個黑仲黑過黑粉啊，今嗰啲仲黑過黑粉啊。人哋好人你就話，直情係啊。佢啲唔可憐後呢個老人家冇人照顧啊，調走咗你。我咪應承你，就算我嫁咗俾人，我都照顧你嘅。梗係唔得啦！你仲想點啊？做人邊可能咁貪心㗎？唔係貪心，都係你俾人調咗佢。做唔成夫妻，好似做
親人嘅啫。唔得嘅，我係唔同你離婚嘅。咩叫你長腳嗰叫我長腳嗰啲叫啦，我就唔會離婚嘅。真係服，除非你夾硬走嘅啫，冇計嘅。真係服咗。我唔簽嘅。我都同佢講過啦，我唔會簽嘅。幾啲好嘅朋友硬係睇我哋兩個話係好嘅咧，咁有人硬拆散我哋嘅嗰啲黑粉台啊，嗰啲黃絲啊，專都係拆散我哋噶。咁你又上當？你知唔知對方係咩背景咧？我隻眼挑通眼眉嗰出嚟，假嘅咩嗰啲？我都同你撐咗年幾喺度咯。年紀仲有時間，大家我哋撐出噶嘛，我哋你真係好貪心。唔係貪心，我哋步出去噶啦嘛，我哋撐出去噶啦嘛，仲俾人蝦到咁樣走，俾人蝦咗年幾啦，仲唔想出嚟就咁算數啊？我哋一定出去闖噶嘛，一定出去闖嘅。咁有地方係容納得到我哋嘅，有地方容納到我哋噶。我哋個頭腦啊，一定希望個天俾條好路你行啦，個天幫下你，幫下我咯。咪就係咯，幫到我哋噶啦。咁我你又死都唔肯離婚，梗係唔肯咧。個天幫緊我哋噶，個天設立我哋噶嘛。當日嗰日食飯嗰個，我哋前世梗係有段唔知咩姻緣喺度嘅。咁我嗰時大班好多人追我，就唔睺嘅。點解調轉頭一見到你，咁就追你咧？咁梗係前世有段唔知咩喺度嘅。嗰日食飯嗰個咁講。你應該早認識了解你個班仔女係乜嘢性格、乜嘢嘅底牌、乜嘢嘅人品脾氣啊嘛！你想去再去成家，你肯定要做足嗰啲錢銀啲嘢嘛。嗰時候我顧住執你出去做工程揾錢嘅啫，都唔識得唔知道佢幾個咁噶，養大嗰幾個咁嘅心地嘅啫。如果係噶，戥我開心就係啊！我個亡妻走咗成10幾年。你嗰啲人，你養仔都唔知仔嘅嘢。我點知學到咁差嘅啫，出嚟，我哋啲我哋即係正人嘅出嚟，係你太盲目啦。唔係盲目，即係太冇防佢哋，就差咗啲點啦，冇防佢哋啫。你係乜嘢人都唔會1蚊1毫都喺成一張存款單噶嘛。咁而家我咪佢就算要反你啊，佢都係搬走你一部分，你都冇令到你自己咁難堪啦。我實攞到翻嚟噶，你唔好佢聽，佢而家喺啲反骨佢聽到噶，我實攞到翻嚟噶。真係點咯？你啊慳生慳死，做到個對手依家都仲裂緊嘅，有啲後遺症嘅，爆裂噶咩做到？唔會好嘅，一冬天就拆裂晒嘅。我見你個雙手血淋淋幾心痛嘅。唔係啊，我知道。成日又買咁多護膚品俾你搽。係啦。印手霜。嗱，點一個幾字？咁唔夠傾下偈咁樣就幾快過一日子，係咪？粉絲，我哋先頭兩個望唔係嘈啊，我哋研究緊嘢啫。不過我老婆咧，嗰把聲係夠中氣，所以佢唱歌咁好聽咧就佢夠中氣，係咁嘅咋。呢個馬高真係好壞。咁你嗰日佢個朋友同我哋撞見，同我哋影相，佢話你再繼續支持佢哋就唔好做我粉絲寶寶啦，太過分。個人真係衰人嚟。咁咪又識少個咯，咪抹咗佢咯，鏟咗佢咯。佢又要求佢嘅朋友唔支持我哋喎。咁咪要求咯。咁佢有佢個朋友噶，咁或者佢朋友話佢啱。朋友即係待佢咁好，即係嗰日同佢哋合影咧，嗰個朋友唔知佢係咪講緊嗰個嚇？同我哋合影，佢喺度同佢通緊電話，都識得同佢講，你唔好鬧佢喎。因為佢知道佢壞過我嘛，佢俾咗個紅牌我，佢受人指使啊嘛。受嗰個女魔頭克勒斯指使啊嘛。壞俾咗個紅牌我嘛，我都冇都算啦，係咪啊？都冇話佢乜啦。嗰個咁嘅知道就算啦。嗰個女魔頭我都唔同佢計較。人哋佢朋友都仲一番心意啊，咁為得企諗，都叫我冇鬧佢喎。咪就係呢啲為佢好。佢就喺度力住人哋唔好支持我哋。好啦，佢嘅朋友佢嘅自己咩㗎？心態我哋都唔會綁住嗰啲㗎。心冇闊度嘅。係啦。佢或者呢啲又收咗人錢咧，嗰個收咗大筆錢咧，佢落唔到台咧。佢係啊，佢收咗人錢嘅。一定係咁噶嘛，佢啲人啊。我知道睇通晒噶。幕後老細嘅。收咗幕後老細噶。咁就依家個天都幫緊我哋衝出去嘅。不過呢邊度紮得穩，我去到邊度紮？我唔信你，成個中國啊，你行勻晒都得嘅，你咪隻手遮天噶嘛。總之我兩公婆夠恒心就得噶啦，企住磨成針。講你聽啦。總之你嗰啲我就顧住對住嗰啲咁嘅黑粉嗰啲污糟人，
嗰幾個嗰啲咧，所以啊，靠住呢個，做父母嘅真係要為自己留一手啊！真係啊，你聽我講冇錯。係啦，做父母啊，真係要為自己留一啲後路。如果你辛苦一輩子嘅血汗錢，你係咁樣嗱，佢有板有眼喺度嘅，係啊，俾你自己千祈唔好所生生所養嘅兒女全部捲走晒的話，你真係活唔到啊！如果佢唔係遇到我咁我死重情咗啦重，義嘅人咧，咁唔怕事嘅人咧，早就我走咗冇啦，啦。我條命佢救翻我㗎係咋，啊嗰條命佢救我嘅。無論嗰個係真騙子定係假騙子，俾咁大嘅攻擊，承受咁大嘅磨難，一定早都走咗。嗰日我個朋友淨啊，係我啊，真係萬中無一嘅一個啊。我都還講幾次咧，我個朋友啊，我依家呢個所以咧，我個老真係要保護好自己嗰啲身家。嗱，所以而家我個老婆有救命藤啦，我撞到一個朋友，有幾十年嘅朋友，佢都話自己嘅父母係我救命藤嚟辛苦一輩子係咪養大自己？真係好殘忍啊嘛！嗰時我都叫而家人唔好仲生咁多，係為自己嘅父母，唔好生咁多兒女，而家都真係。仲冇得佢過一點好日子係啊！仲會公將司教學所有錢去啊捲走嘅，想當年買奶咁樣粉，都有嘅。想當年大嗰啲出世仲要買尿片，嗰時冇而家嗰啲咁先進噶嘛，啊，乜係揾錢嚟養大佢哋。咁而家咁樣對我嘅，調轉槍頭嚟對我嘅，咁你一日生咁多嚟做乜嘢咧？個個公司教學，你就當對佢哋兒之咪就係咧而咧，井上明知咁咧。而家好多朋友都話點解佢哋咁樣㗎，咁不孝㗎，就係有啲咁嘅，我都唔知道真係喺自己。有時一生人咧有好多轉折嘅，你自己都估唔到嘅，好似你咁樣啫嘛，自己都估唔到會再遇到我，再我又估唔到，成婚嘅，係咯，我都估唔到嘅就話，即係咯，有啲嘢啊，所以好難預料到，所以你要做足嗰啲措施，自己辛苦一世嗰啲錢，真係唔好完全去信嗰啲仔女啊，就錯咗咯，好似再行晒一步棋咯，升高啲啊！你咁樣紮住我頭髮，就中咗呢幾個，養大咗幾個，點知幾個就係個心理咁毒嘅就係，佢都唔知道養大佢嗰個人係帶佢嚟呢個世界嘅，啊，咁而家個個除非咧咁樣你啲父母攞得嚟咧，你就算俾佢搖走咗，仲有繼續源源不斷嘅經濟收入嘅，嗰啲叫做有被動收入嘅，唔使自己再去做先都有收入嘅，你就可以呻錢，你啲仔女都唔緊要嘅。如果你辛苦幾廿年係得賺嗰筆錢，你真係冇呻啊，真係嘅。奉勸大家真係冇呻，要好好為自己啊，我真打算。係真係我都當時我而家信錯咗啦，就係所以咧，我推廣財商，我都係希望大家創業啊成為即係有錢人啊，實現財富自由啦，然後有被動收入啊，唔使靠自己有能力去做出手去做，係嘛？嗰啲勞力先得嚟嗰一啲嘅錢咁樣，我哋嘅宗旨唔係咁樣嘅。你創業一定要打造到成為被動收入，你儲喺度都有錢，源源不斷嘅收入咁樣先得嘅。總之錯咗啦，呢次就我都勸大家啦，聽住唔好真係嗰啲兒女，有時你表面上就好好，根本個心仲黑過第啲人嘅，即係咁樣嘅，佢根本係咁樣嘅，即係自己嗰個亡妻走咗9年幾定10年嘅，咁而家啱啱就遇翻啱好嘅，再結婚又個個反啦，咁你呢邊係好嘅，為咗替我開心就係啊嘛，又唔使佢照顧我啦，又唔使佢打理我啦。依家係有呢個老婆咁照顧我啦，咁啊佢哋放心去做嘢啊，發展佢哋嘅事業就係噶嘛。一咁黑心嘅咧，啊黑心就你講嘅，咁精明都俾佢咁樣搞嚟到你，我就話中咗招啦，呢期中招，你咁精明嘅人，係咯，中咗佢哋招啦，我就勸大家都好，千祈唔好咁信自己啲兒女。何生何太值得更好嘅男人。係咯，我其實一直都勸佢翻佢啲仔女身翻冇邊，用噶啦，嗰啲我翻嚟即係尋死路噶咋， 1年前佢唔會睇我㗎啦不斷勸佢，係啊佢唔會但係我勸唔掂佢，佢攞咗我啲錢，佢仲會睇我咩？因為我知道佢哋啲仔女係根本都唔會相信我係一個好人，咪就係咯所以我真係唔想同佢哋喺嗰啲漩渦度咁樣周旋，真係好難頂，好難受嚇。佢應該如果人哋有孝心嘅，應該同佢老豆一齊去珍惜我先啱㗎嘛。佢唔係，佢仲兜頭嚟係咁樣攻擊我，係咁樣攻擊我，係咁樣加為我，係咁樣加為我咁樣嘅，所以啲處境真係太難啦。所以我就係咯，我一早勸咗佢幾千次翻去我唔翻㗎，地度啦。我寧願喺我老婆喺邊，我喺邊噶啦。
我次次係為呢啲嘢同佢嘈交，佢又唔肯翻。我哋邊係嘈交咧？但係嗰啲死黑粉仲屈我啊！我哋邊有嘈交㗎？又話我未攞到你嗰筆錢先唔肯走啊！我哋黑粉講嘢有人信嘅咩？叫黑就黑㗎啦，個名都衰過人㗎啦，黑㗎嘛，咁你信佢嘅咩？唔係光明正大嗰啲人嚟㗎嘛，做嘢黑㗎嘛，咁都信佢嘅咩？啊，係啊，等嘅好多錢啫嘛，等嗰400零萬好多錢嚟咩？如果唔係我老婆為咗照顧我啊，佢出去揾啊，仲揾得多過400幾萬啦。我老婆咁本事，佢都放棄咗啦，佢睇住我照顧我。嗰陣時我覺得你嗰啲仔女做得太咪就係啦，佢照顧我啫嘛。我好似為咗一種正義喺乜扶持你，我想陪你行呢條路啊，爭取公義咁噶嘛。根本就唔呢400零萬唔係好多錢嚟嘅。不過佢咪攞咗我就可以用細嘅慢慢嚟發展咁嘅啫。咁我老婆邊有擔心嗰啲錢咧？佢咪為咗照顧佢啫，出去打滾。所以我係放棄咗好多工作嘅機會。如果嗰陣時同直播公司簽約都唔簽啦，推晒人哋啦。真係可以一日都可以揾到好多錢啦。乜就咧？真係不使1年可以喺香港買到間屋啦，但係我放棄咗啊好多次嘅合作機會。嗰啲黑粉嘅有鬼有咩做嘢？好似成日廢嗰間房署廢。因為我人實在太正直啦，我覺得即係覺得賺錢以後都會，如果係你嘅，以後都會一樣係即係都有賺錢嘅機會。我最主要係陪你行呢條路咁樣諗嘅，所以先放棄咗冇嗰陣時冇簽到嘢。係啦，我都知啊，我都聽到你講噶。咁你係為咗我咁啊？我嗰啲咁嘅衰人反骨意嘅人。嗰陣時嘛，係啦。咪啦。好似黑粉咁，係咪咬住埋？係咁咬住，佢咁就死隻行家拎嚟嗰啲真係，俾人搞彎晒法援嗰度，咁咧就尋求唔到公義啦，而且又冇錢攞一出打官司啦，或者呢度係一個名人，佢集咗一集，佢唔批法援咧，我都曾經諗過，或者係俾你同你仔女有個台階，大家再去即係可以從無口而初咧，即係唔使對簿公堂，咪去到咁嘅地步，或者係好嘅，即係都唔係話唔好。佢法援唔批嗰度啊嘛，我唔怕直講。有啲嘢係有啲整定嘅，真係嘅，係嘛？佢法援唔批，仲好啲，你慳翻100幾廿萬嘅律師費俾佢啊。係咯。又同嗰啲仔女未至於去到對簿公堂嘅地步嗬。所以我認識得到呢度係一種嘅命運安排。如果俾我哋即係俾阿豪生啦嗰度嘅法援神嚟幫佢追翻到呢筆錢嘅話，大家真係咁樣散咗就算噶啦。佢又攞翻咗佢應該嘅錢，佢啲仔女即係對佢就係咁算噶啦。或者佢法援唔同佢打呢場官司唔接，到最後唔接，俾人搞彎晒，咁咧或者係天都係指定嘅。但係佢啲仔女又唔領情喎，嗰日去揾佢又佢都唔領情啦，即係俾到一個台階佢哋落都唔肯即係接納個老豆，唔肯同佢即係好好地傾下。請大家記住免費訂閱，俾 like、share 同埋留言。有興趣嘅觀眾可以加入我哋嘅會員，只需要1蚊加幣1個月就可以做到我哋嘅普通付費會員。請支持一下我呢個頻道，多謝大家收睇。